都有熱㗎嗬。都係熱嘅。等我諗下花生糊定，都係有。哦未有，咁啊淨係芝麻糊、杏仁糊。有花生杏仁糊。誒，攞咗呢隻花生。做芝華糊要3分鐘喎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早上好啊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係大南路。有觀眾又奇怪啊，大南路乜係咁嘅樣嘅咩？我哋而家所在嘅位置係番禺嘅大南路，唔係起義路隔離嗰條大南路。今日我會過嚟呢邊一個糖水鋪，叫陳茶館，一間好有特色嘅糖水鋪，亦都係喺度都應該經營咗好多年噶啦。咁去試下佢嘅糖水嘅，食完糖水之後喺附近行下，咁我哋出發啦。我前邊就係要去嘅餐廳，我哋揸緊時間先。芝麻糊、杏仁糊都有熱㗎嗬。都係熱嘅。等我諗下花生糊定，花生未有。哦未有，咁啊淨係芝麻糊、杏仁糊。哇！一間好有特色嘅餐廳啊！我要咗一個芝麻糊，唔係一個杏仁糊，一個芝麻糊。好，咁啊先試個白嘅先啦。哇！睇上去真係好滑、好濃嘅感覺喎，係咪？咁啊睇埋個芝麻糊啦。對上一次食芝麻糊我係幾時咧？對上一次食芝麻糊應該係同個老婆去西環路食嘅，不過我而家先食杏仁糊先。杏仁糊我對上一次食應該係同屋企人去一個餐廳，個餐廳嘢我又唔記得咗咩名啊！喺西城都會嗰度有一個餐廳食嘅中秋節晚飯啊！哇！呢個芝麻糊唔係呢個杏仁糊係死啦！我而家講嘅點解咁嘅咧？真係好濃喎！咁另外佢哋呢度好貼心啊，亦都擺咗一啲花生碎喺度。睇白花生碎應該就係擺落去食嘅啦。咁啊，芝麻糊就唔應該落花生碎吧？杏仁糊落少少咧，少少啫。餐廳咧唔算太大嘅，但係非常之有特色。佢哋嘅裝修咧係好典雅嘅。喺廣州市區咧冇可能會有呢咁嘅裝修咯。就算係有咧，都係網紅店。是咁再講嘅。應該係咁嘅，我應該先試一啖冇花生碎嘅，但即使係咁啊，我睇見咧佢個杏仁糊咧係磨得好綿嘅，唔係有嗰種有嗰種顆粒感喺裏邊咯，同埋亦都係有好香嘅杏仁味，相信裏邊杏仁嘅成分佔咗唔少啊！我哋嚟講下個花生碎啊！啲花生碎咧唔係話炒到好燶好香嗰種㗎，有少少韌口，唔似話我哋出去外邊買啲花生咧嗰種辣花生食落口咧係好脆嘅，有啲啲咁多韌口。咁但係同呢個杏仁糊配搭起身咧，又幾過癮喎！而且咧，大家睇上去份量真係唔細嘅，淨係比我哋平時屋企食飯嗰啲碗咧，個圈細啲咁多，但係會高身啲嘅，咁好有理由又相信咧，其實應該係同我哋屋企嗰啲飯碗差唔多份量嘅。咁剛開始嘅時候咧，我都覺得哇，好似10蚊、11蚊，好似貴啲咁喎。咁但係有咁嘅份量，咁嘅出品又唔錯喎。其實呢個餐廳咧，我想嚟好耐啦，一路都冇機會嚟。咁今日終於試到，我哋快啲食杏仁糊，食完杏仁糊，我哋再試下個芝麻糊啦。話咁快，杏仁糊就食完啦，我哋嚟試埋個芝麻糊，咁份量係一樣嘅，我就唔多講啦。擺咗一陣，好似結咗啲啲咁多啊，咁啊就正常嘅，係咪？而家天氣凍啊嘛，咁啊呢個我就唔落花生碎啦。咁啊試下個芝麻糊，通常我認為靚嘅芝麻糊咧，應該有啲啲咁多苦味嘅。
咁啊，見到呢度其實都唔會話太多嗰啲芝米粉啦嚇，係啊。點解我知道係落芝米粉咧？因為我老婆教㗎嘛。好食啦，確實係有嗰種輕輕嘅苦味，好舒服嘅。係其實講明咧，芝麻純度越高，嗰種苦味咧就越明顯。咁呢度係有苦味，絕對唔係嗰啲買翻嚟啊，然之後溝嗰種啦。芝麻糊食到中段啦，好過癮喎！佢食到中段之後咧，可能成個口腔熱咗之後啊，佢食落去咧係有一種好過癮嘅回甘味嘅，同埋爭啲先頭唔記得講啦，佢真係唔算甜。唔似話外邊嗰啲鋪頭咧，佢會問你啊，你要低糖定係唔低糖？其實咧，嗰啲鋪頭同你講話要低糖咧，佢唔係落少啲糖，而係落咗一啲其他糖。有好多時候咁呢度係冇嘅。咁啊食落口唔甜，咁就係我哋廣州人認為第一個糖水好食嘅標準咯。哇！同埋咧，我啱先喺度聽見好多人嚟買咧，個老細話好多嘢咧已經係賣晒㗎啦。咁如果你係開粉嘅話，理得你啊，係咪先？最緊要開賣多啲嘅啫嘛。有好幾個客人嚟到咧，已經同佢哋講唔好意思啊，賣晒啦，賣完即止咁。咁睇嚟我都幾好彩喎，我呢碗好有可能就係最後一碗嘅芝麻糊嚟嘅，快食！食完之後咧，等同大家睇下裏邊嘅環境啦，都係好有特色嘅。佢哋呢度咧仲係用呢種竹凳啊，應該叫做板凳吧，喺呢度坐住食嘅，好有特色嘅。而且咧，隔離呢張仲係一張竹台嚟先，仲有呢種竹椅啊。咁佢哋啊，經營係好特別嘅，係由點半鐘開始售完即止，逢星期六休息添。咁佢係一個騎樓下邊嘅，咁啊裏邊亦都係擺咗好多舊式嘅家具啦。啊，譬如話有前邊嘅咁舊嘅電視機，啊牆身亦都係用嗰啲麻石做成嘅。我都要嘅花生，個芝華糊要3.5分鐘喎。嗱喺牆上邊咧，仲有好多圖片啊，大西路喺隔離咯嚇。然之後仲有騎樓啦，啊1949年嘅時候咧，市橋馬路狹窄啊，所以就起咗好多騎樓啦。可惜咧，依家騎樓已經唔見晒啦。突然間又坐滿客人啦！啱先我嚟仲係得我一個嘅，而家哇幾多人啊！真係幾受歡迎嘅呢個餐廳，好多人打電話嚟落單添。陳茶館係一個好舊式嘅糖水鋪啦，價錢雖然稍貴，但係出品絕對唔馬虎，寧願唔賣都唔出行貨。呢個就係我對佢哋嘅評價啦，非常之值得再嚟一試。不過要撞手神，因為有時候佢哋會賣晒嘅。味道果然唔錯，不枉我咁遠嚟到呢度食個芝麻糊。好，咁我食飽飽啦，確實係一個唔錯嘅餐廳啦嚇。佢係從晏晝1點半開始營業嘅，咁一路做到夜晚黑凌晨。咁如果有想過嚟嘅觀眾咧，就記得睇啱時間啦。咁啱先一間咁有特色嘅糖水鋪啦，喺廣州確實唔多見。接落嚟我哋會繼續向右邊呢個方向行過去，一行就會去到海旁邊。咁喺大南路呢度咧，仲有一個港味嘅茶餐廳啊！咦，睇上去仲未有人食嘢喎。好，咁我哋唔好理佢啦，繼續往前行。往前行就係一個公安局。咁繼續往前行咧，我哋已經隱約見到係一個海皮邊嚟㗎啦。通常我哋廣州人叫海皮咧，其實都係河涌邊嚟嘅啫。咁又睇下佢有冇我哋廣州市區咁舒服嘅海皮邊咧。喺呢度亦都見到有一個基督教嘅禮拜堂。
咁喺番禺呢度咧，哇！停車真係平啊！啱先我係揸車過嚟嘅，車就停咗喺路邊呢一種咁嘅臨時咪錶啦。啱先望咗一下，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我喺廣州市區咧停車係幾錢咧？呢度嘅價錢咧就平啦。咁首先咧，第一個小時每半小時係2蚊雞啦，2到3小時每半小時係3蚊。即是話，如果你停2個鐘頭嘅話咧，應該係6加4 10蚊雞嘅。去到第3個鐘頭先至跳到4蚊，24蚊一日。咁如果喺廣州咧，最貴嗰種咧3嚿幾水一日啊！睇嚟番禺呢度幾適合居住啊！前邊就係長堤西路啦。咁喺大南路上邊咧，仲有好多呢一種咁有特色嘅鋪頭，譬如右邊呢個髮廊啦，係夢露美髮，裏邊睇上去都幾懷舊下嘅感覺嚇。咁至於前邊就係長堤邊，我哋過去睇下先。原來呢度咧就係我哋曾經嚟拍攝過嗰個叫李朗基嘅故居，或者叫舊居啦嚇，就喺前邊嘅啫。等下我哋都同大家過去拍下，我哋會喺呢度，就喺呢度過去啫。我哋就依家過去啦，好近嘅，就係前邊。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嗰條影片啊？咁如果而家點擊屏幕右上角個 I 字咧，係可以重溫嘅。不過當時係唔可以入去㗎，當時咧係唔可以入去㗎。咁我只能放航拍機啦。咁今日落雨，加之我都拍過啦，就梗係唔放航拍機。唔知裏邊依家係咩樣咧？咁喺佢隔離咧，仲有呢個好似幾出名嘅釣蝦館啊！而家唔知點解未開門啊嚇。好似老婆都話想嚟呢度玩下，唔知大家有冇玩過釣蝦咧？係啊，我曾經喺好似係肇慶啊，我忘記咗啦，定係陽江咧玩過一次嘅，又幾過癮嘅，價錢亦都唔會太貴咯。咁喺呢度咧，亦都有好多類似呢一種咁古舊嘅屋㗎。睇上去咧，呢啲屋雖然係重新翻新過，但係應該都有啲歷史㗎啦。等陣我哋睇完故居，再過嚟呢度睇下。嗱，我哋而家所在嘅叫海傍路啊，啱先經過個鋪頭咧，美樂多，唔知大家以前有冇飲過美樂多咧？即係好似益力多嗰種咁嘅咧。咁啊細細支嘅，以前我記得我哋做緊國企嘅時候咧，都有賣過㗎。咁啊價錢其實都幾平㗎咯，賣俾幼兒園嗰啲咧。嗱，咁喺呢條路過去咧，就係李朗基舊居嘅後門啊。咁我哋唔係行後門，我哋行前門。就喺呢度過馬路嘅啫。咁佢嘅前門咧係比較靠近堤邊嘅，長堤邊嘅。嗱，冇錯啦，就係前邊啦。不過好明顯見到啦，佢哋已經都仲係關住門。我相信平時咧，其他遊客係入唔到去嘅，就係呢度群苑。咁啊，匆匆睇完故居同上次睇嘅一樣嚇，都係冇開門。咁我哋接落嚟咧就會過去仲源中學嗰度睇下嘅。就喺前邊不遠嘅地方嘅啫。呢度嚟到嘅地方啱好就係光明大橋。好，說時遲那時快，我哋又翻到嚟西堤路啦。咁啊喺前邊就係仲源中學。睇見西堤路上邊呢啲屋咧，都真係幾有歷史㗎。譬如話面前呢一間咁啊，似地廣州咧80年代嗰啲屋咯。佢都仲未有8層嘅，甚至可能比80年代更早。因為眾所周知，去到80年代咧，廣州好多屋起咗起身之後咧，都係8層嘅，因為唔需要有電梯啊嘛。
咁喺西堤路上邊咧，亦都有一間咁得意嘅鋪頭，係食茶餐㗎。咁即係嗰啲西多士啊，港式茶餐廳嗰種咯。咦，睇見裏邊都有啲人喎。唔知下次可唔可以過嚟呢度試下咧？好，廢話少講，前邊就係仲元中學啦。仲元中學咧係廣東省一個好出名嘅學校，佢係省屬嘅學校嚟嘅。即係譬如好似有華僑中學啊、省實呢啲咧，都係省屬嘅中學啦。1934嘅，大家都唔知睇唔睇見咧？咁今日咧係要返學嘅日子嚟嘅。咁學校當然我哋係唔能夠入去啦嚇，封閉式管理。咁然之後咧，其實呢間學校裏邊都幾大。我曾經嚟過一次，好似係唔知考咩試啊，係啊，當時過嚟都幾麻煩㗎，又轉車又成。嗰陣咧，好似仲要地鐵3號線都未開，係啊，地鐵3號線應該係我讀緊大學嘅時候先開嘅。咁而喺我面前呢條，哇，睇上去咁古舊嘅橋咧，就叫仲元橋啊！哇，睇下嗰啲護欄幾殘幾舊，打理得都算幾好嘅。嗱，好似有啲佢重新修整過啦，係咪？咁當然學校門口管理係比較嚴格嘅。如果撞眼少少，等啲同學仔放學時候咧，呢度會更為緊張咯。車亦都會更多。咁接落嚟呢部分咧，我就會同大家去番禺區工人文化宮嗰邊睇下。好似以前嗰度經常有啲活動搞嘅，唔知而家變成點咧？眾所周知咧，好多呢啲工人文化宮啊，包括廣州市中心嗰啲咩市一宮、市二宮咧，其實同以前都會有好大變化㗎啦。唔知而家變成點咧？我對佢印象都仲係停留喺好耐之前啊。咁而家我哋過去睇下先，喺呢度步行過去都幾近嘅啫。咁嚟到呢邊咧，我發現最多嘅咧就係停車場啊、停車位啊。價格都唔會極貴，我啱先睄到咧最貴有一個也就係8蚊雞一個鐘頭嘅啫。咁仲有呢一種多層式嘅停車場啦，唔知幾錢咧。不過我哋唔好過去睇啦。喺佢停車場隔離亦都有一個田心幼兒園，好似都開咗好多年㗎啦。嗱，啱先咪同大家講過過嚟呢邊有咩交通路線嘅，譬如坐上邊呢個番嗰度番字啊，番2路公交車就可以翻到去市橋地鐵站㗎啦，去到百悅廣場嗰度啊。好，咁廢話少講，我哋繼續往前行。沿路上亦都同大家睇下街景啦。番禺呢度咧，確實真係幾有廣州老城區嘅味道啊，好似嗰啲類似西華路啊、惠福路啊嗰啲咁嘅感覺咧。兩邊係有好多樹木啦，咁同埋道路係比較狹窄嘅。其實我而家行緊呢條路咧，已經算闊落㗎啦。啱先揸車過嚟嘅時候咧，有啲咧真係只有單行線嘅都有嘅。咁喺呢度我哋又發現有一間港式茶餐廳，叫港扒記現煎扒飯。等我睄下價錢先。嗱，睇見最上邊嗰個蝦仁滑蛋飯16蚊，唔貴喎。又或者最下邊嗰個鎮店之寶，哇，18蚊，幾大件豬扒。下次可以過嚟呢度食下。通常番禺呢邊咧，好多都係呢一種咁嘅小店㗎。譬如話前邊呢個仲經典，你睇下佢嗰個招牌叫做大眾涼茶食品店。呢度係主要係賣涼茶啦、甜品，當然亦都有快餐嘅。既然一場嚟到，又點能夠唔睇下房價咧？我哋睇下右下角嗰個東沙小區72方86萬，互為到2萬幾蚊方啦。最貴左邊往上數最下邊嗰個叫德安新村92個平方，2廳3房，哇！呢個幾勁喎，仲有豪華裝修。都係192萬，都係圍繞2萬零蚊一個方。即使最貴清河東路83方，都係152萬。圍繞嘅房價咧，都係3萬蚊、2萬零3萬蚊左右啦。咁同佢曉港嗰啲咧差唔多啫喎。咁其實如果係嘅話，
我反而更喜歡曉港。不過當然啦，我冇睇過間屋，唔知間屋裏邊係乜嘢樣嘅。我就喺曉港嗰啲一睇就知道係好舊㗎，係啊，好舊嗰啲先3.5萬啊左右，呢啲可能會新啲啦，3.0萬零蚊。好，咁啊行咗無遠咧，就見到第一個文化宮啦，叫市橋文化宮啊。咁啊喺度望埋去裏邊，好似都係停車場嚟嘅啫喎。咁啊裏邊地方幾大下嘅，有一個影樓啦，係啊，光明南路28號。咁喺番禺呢度咧，佢哋嘅路面啊，都係真係有少少似廣州嗰種比較舊式嘅路。但係咧，我最中意佢哋嘅就係路嘅兩旁咧都種咗好多樹啊！到到夏天嘅時候行呢啲路咧，咁就好舒服。你唔似話喺珠江新城啊，又或者叫天河啦嚇，基本上咧熱到不得之了嘅。咁喺鏡頭嘅右手邊，就嚟到有一個賣手提電話零配件嘅地方啊！我睇上去裏邊冇乜人啫喎。而前邊又發現一間涼茶鋪，哇，幾舊歷史，叫黃瑞涼茶。哇，睇見五花茶都唔算好貴嘅，圍到5蚊雞、4蚊雞、4蚊雞一杯，5蚊雞一支。不過而家冬天唔會飲涼茶嘅。好，咁我哋喺前邊往右轉，就會去到番禺區工人文化宮啦。好，應該就喺呢度轉入去啦。我睇見咧，呢度真係多停車場，同埋我哋而家行緊呢條路，應該係會叫做，等我查下先，大東路啊。呢度有大南路啦，亦都係會有大東路、大北路同埋大西路嘅。咁同廣州當然係會有少少唔同啦。而我右手邊呢個停車場咧，又發現一個停車場啦。佢係呢一種駛入去一層層咁樣嘅。廣州確實好少見喎。隔離仲有個充電嘅停車位添。呢條路咧睇上去樹木會較少啊，冇先樓嗰度咁茂密。但係路亦都係正如我剛才所講啦，單行道嚟嘅啫。同埋咧，始終係番禺啊。番禺其實仲係可以開摩托車嘅，電單車更加唔少得啦。所以條路咧揸車係要好小心先得嘅咯。咁而喺鏡頭嘅左手邊咧，呢度寫住海泰百貨呢度咧，其實就係文化宮嘅地方嘅。我已經隱約見到文化宮嗰幾個字咯，就喺前邊嘅啫。呢個超市嚟嘅，睇見海泰精品生鮮超市啊。睇上去裏邊人都唔算太多啫喎。不過可能咧今日落咗雨啊，琴晚成晚都有落雨，今朝亦都係，所以咧出嚟嘅人係會少啲嘅。嗱，對面咧就係番禺區工人文化宮啊。我睇上去咧同廣州嗰啲真係唔同咯。廣州嗰幾個文化宮咧都係會好冇咁高嘅嗰啲樓，係啊，即係當然唔包括而家起緊嘅事工啦，因為佢未起好，唔同埋係新嘅。呢個咧睇上去係一棟有5層樓嘅建築物嚟嘅。咁唔知佢哋裏邊係搞咩咧？究竟係會有同啲工人啊喺度上下課啊，教育下佢哋一啲工作上嘅技能，抑還是係點咧？咁就不得而知啦。係啦。咁見到佢嘅外牆咧，仲喺度整緊啊，就喺呢度啦。好，咁我哋就會沿住呢條路一路翻過去，就會翻去攞車嗰度大南路啊。俾我感覺咧喺呢度附近都係好有生活嘅氣息啦。各種餐廳啊，好多食嘢好方便，又有超市啊，停車又平。餐廳亦都唔會太貴。咁當然啦，你話喺廣州市中心過到嚟呢度，其實都幾複雜嘅。揸車，我喺珠江新城揸到過嚟，都足揸咗半個鐘頭有多，差唔多1個鐘頭咁滯啊，係啊，仲要行高速喎。如果坐地鐵就稍為會好啲，18號線啦，一路去到番禺廣場，好快嘅啫。好啦，咁我哋就約定你下集見啦，拜拜。